好啦，今日係2026年嘅4月6號。嗱，我哋而家就喺西湖嘅側根，然後面對住蘇堤，望遠邊咧就係雷峰塔啦。今日我喺度咧，同大家再分享翻一下前一日做咗一個步行養生功嘅內功心法。之前講一個好重要，講一個叫用意不用力。咁用意不用力咧，嘅前提咧一定要有一個叫做意守丹田，即係由於你個意，平時我教人哋咧行路咧要收少少腰，咁之前咧初步學咧，你叫意守丹田可能比較難領悟。而家佢講到內功心法咧，咁你首先第一個你要知道你意守丹田啦，即係意守丹田咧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咧，要做動作咧就用意不用力。咁你個意係喺個腰度，用個丹田嚟帶住，所以咧你做嘅動作咧係要用一個意聚丹田，用個丹田嚟帶住自己嘅身去捉個動作。不論你行路啦，意守丹田底下咧，你行路咧就會下盤會穩啦。咁你喐個動作咧，由於你用意不用力咧，咁你個力咧係由腰度帶出嚟啦。咁所以咧呢個步行養生功咧嘅基本概念咧就係用意不用力同你個意守丹田嘅配合咧，達到一啲效果。咁咧以後有啲咩好嘅效果咧，就喺日後慢慢同大家分享。今日係講到呢度。